即係我諗，其實而家根本就唔係講緊呢個問題。其實而家都係講緊呢個問題。其實根本就唔係講緊呢個問題，因為其實條數，因為其實條數應該係已經 settle 咗嘅。而家你應該要明白。而家都係講緊問題，我都同你講咗，我生日底前，係咪？生日底前。而家都係3月底嘅喎。而家未3月底，咁你又唔好咁樣講，唔好講咁樣講 ，OK？係嘛？咁即係嗱，我哋佢講咗咁講咗咁中。有3月中，而家都3月17啫，係咪？中係嘛？咁我都諗辦法去搞㗎啦，係咪？我自己啲錢我哋唔係1000萬，我係100萬擺喺度，咁俾大家我㗎嘛。即係其實根本係咪1000萬500萬擺喺度？其實就唔係咁樣嘅情，即係根本就同呢一樣嘢就冇關係，因為其實工程費唔係有關，因為咧我同你講咗3月底，係咪？咁你而家你上嚟攞㗎，你上嚟攞，喂可唔可以早啲？係咪呢個？其實根本唔係可唔可以早啲啊，黎生，根本個問題就唔係可唔可以早啲，因為有安排㗎嘛，係咪啊？即係但係之前你安排咗，咁其實你安排嘅嘢，我哋寫咗喺 quotation 或者寫咗喺合約裏邊，其實我哋係跟你個安排，我哋先至會，因為你之前有個 agreement 就係工程一開始找幾多數，工程之間找幾多數，工程完咗2個禮拜找幾多數，2個禮拜之後找完嗰條數再找埋尾數。其實我哋係根據翻你呢一個 agreement，我哋去做，即係去做一個安排㗎嘛。你咁樣講咧，如果咁樣講大家抄翻嚟講可以講嘅。你亦識根據個 terms of payment，你有冇根據個嗰個 working schedule 做嘢先？嗱，如果咁樣講法，如果係根據 working schedule，嗱呢樣嘢即係嚟翻我話，因為個問題咧，合約裏邊咧，嗱好簡單嘅啫，合約裏邊有意思，點解冇意思？點解有意思啫？你點解唔俾我講埋咧？嗱，其實根據合約裏邊，我哋冇做或者 modify 咗，或者係有問題嘅，其實你已經扣咗數啦。我哋係根據翻合約裏邊所做嘅所有 terms and condition 嚟到去完成翻合約。如果我哋冇做到嘅，你已經係扣咗數㗎啦嘛。咁其實我哋依然係跟翻合約做嘢㗎嘛。咁所以即係我哋有跟翻合約去做嘢。咁你亦都需要跟翻你嗰個 agreement 去找翻條數啦。你跟翻所有什麼合約多加減我扣咧，好簡單一樣嘢。人哋要新嘅框，點解人哋可以 suffer 到要舊嘅框？點解人哋要用翻啲舊嘢？點解你原本有啲新嘅唔夠嘢？係咪先？係咪？所以就係咁嘅情況，所以咪扣咗條數咯。嗱，扣數你係呢個係冇100%嘅，好簡單嘅嘢。你俾條牛肉麵我食 ，OK？突然間你整咗叫做豬扒飯同埋啦，我唔食豬嘅，第一次。好啦，咁夾硬食。咁其實同找數有咩問題？有咩關係咧？其實係可以唔要嘅。其實我唔要嘅。其實同找數嘅關係，如果當日有關係㗎，因為而家話俾你聽啦，而家如果講 consequence 嚟講咧，我係失咗好多客，失咗好多生意。我亦都同你提過，係咪？我諗呢即係你找而家咁樣講冇得搞。唔係做唔到，當時講翻轉頭，你哋阿劉生冇時間。阿劉生，根本我話俾你知，阿劉生你咁樣講又唔啱，因為咧，當你掉嗰份合約出嚟嘅時候，你已經 agree 咗係10日就係10日，係啊，你唔可以再講呢樣嘢㗎啦。嗱，我同你講過啦，我同阿 Jane 傾呢樣嘢，可能你唔在場，我都問過幾次阿 Jane，喂，你試過得唔得先？掂唔掂先試下？我自己冇能力接納10日，咁佢都好三思，等我最後打翻俾我啦，咁後期打翻俾我。所以阿劉生，所以你唔好講啲咁嘅嘢。我哋而家最主要就係話，而家係嗰個時間上邊係話甩腳，喂你托塔啦應承係嘛？又話啲框啊點，我信晒你係嘛？咁好啦，而家冇仲要做 last minute 先冇。咁而家係見到教一個客佢減粗去改嘢，係咪？係好多呢咁嘅嘢嚟㗎嘛，係咪？咁你話happy 啊？你可以問個客 happy 啊？係咪？唔 happy 啊？唔 happy 係嘛？咁佢冇辦法，喂，咁你唔通冇門咩？冇框咩？隻門好啦，咁你係咪改？係咪？好多嘢㗎嘛，係嘛？咁你而家佢好啦，咁你因為咁樣，然之後先話講話要扣。喂，大佬，你咁樣梗係要扣錢啦，係咪？人哋唔扣你 penalty 已經算偷笑啦，係咪先？而家扣翻就話你原本新嘅變咗舊嘢，好啦，舊嘢幾多錢？人哋都冇得嚟數，我哋都冇得嚟數，係嘛？你話幾多工人，我話算照單唔算收，係嘛？大家知道辛苦，係嘛？差2-3點，係嘛？連我哋炒到2-3點，師佢差2-3點，甚至3-4點，係嘛？明唔明？咁我希望就係話講咗31號，工作總之我盡量去諗辦法，係嘛？
我31號交咗俾你哋，咁啊咁講簡單啦。咁你而家你過程之中，咁你聽日上嚟，後日上嚟，咁樣大家你要阻你做嘢做。或者拍檔。唔係啊，劉生，你唔使講嘢啦，好冇？總之31號前我盡力交俾你啦，係咪？咁你輸嗰度你盡量安撫翻佢啦，係咪？即係你有隊兵喺後邊，我理解嘅。你一個大將軍你一個統帥，係咪？咁你隊兵佢點樣？佢同我打仗咁樣嘅，係咪？咁我呢邊話喂31號，我就講唔係而家佢先講啊，唔係你哋上嚟先講，我呢度31號要帶錢，係咪？咁已經我變咗我自己會做嘢㗎嘛，我要諗辦法㗎嘛，係嘛？就算我俾唔到，我都我有工程翻去話咪咁樣你都係咁㗎啦，係咪？係嘛？就算你坦白講，你 WDA 俾咗我嘅數，我都係咁就係你盤嘅啫嘛。咁我依家係翻嚟咁嘛，我做生意係咁㗎啦，你哋做生意都係咁樣㗎啦，係嘛？係嘛？總之我唔會話去31號咁喂咁就3點30號咁點樣？咁30號你就睇咯，你31號冇你自己做嘢咯，係咪？係嘛？嗱，老實講，黎生，即係我劉師傅頭先所講嘅咧，我就完全理解嘅。咁根本我哋而家其實上嚟唔係講話個工程係點樣，其實因為而家唔係話你想唔想講嘅嘢，事實係講。事實係咁樣，所以咁你要冇唔係咁樣嘅情況，唔可以淨係抽絲剝繭位，咁你都根據合約唔該你俾錢。如果咁樣大家還翻辦咧，冇嘢講。其實我哋唔係還翻辦，即係如果我哋係還翻辦嘅，我已經同你講咗話31號，亦都講咗好多次，強調話31號前，係咪？係嘛？我而家唔好話大家還翻辦啦，係咪？即係咁樣講咗。咁上次你上嚟，我都成個禮拜前啦，你話即係喂大家睇睇啦，31號你頭先傾傾我呢邊我自己去做嘢，係咪先？係嘛？我自己都有其他工程㗎嘛，係咪？我自己去點樣交點樣去我哋嘅內部嘢啦，唔關你事啦，係咪？係嘛？咁好啦，你話你同個客撩咗，喂係收咗錢，咁我都冇否認啊，我冇否認喎，係嘛？但係過年前我哋就真係冇收嘅喎，唔係講笑喎，係咪？咁你都俾翻個時間我，大家我配合翻啲嘢，咁我履行翻我自己30號前咁就完㗎啦嘛，係嘛？即係唔好再講嚟講，即係你嗰日你走完之後，佢打到我仲喺大陸，唔知第2日定咩電打俾我。我同佢講，喂，我前日先同阿晶講完咯，咪琴日同阿晶講完喎，拉幫手啦。咁我都知道你嘅苦處，我都知道你嘅苦處，你嘅苦處咁大家講咗，咁希望盡量去配合翻啲嘢咯，係咪先？係嘛？我有得喺大陸嚟，我都唔方便同你講，我同埋班老總去開會，點同你講數嘅，係咪先？係嘛？咁你都你要理解諒翻我嘛。仲有一樣嘢，我而家唔係唔認數啊嘛，唔認數就大家講到邊度都唔啱啦。咁我同你剔咗個數 O K 嘅。而家有個要求睇落得唔得咧？咁就分開2期。我盡量啦，我唔可以應承得你。總之我有30號前，我或者可能我褪啲俾你先都得。即係係咪啊？即係喺呢2日或者呢兩我盡量我唔敢講，即係呢刻我應承唔到你，真係應承。但係總之我記住一樣嘢，我爭人錢嘅一定要俾嘅，係咪？係嘛？仲係啲講嘅工程數嚟，係咪？咁你話喂頂唔到咁多，咁我盡量去做，係嘛？係嘛？我唔係坐喺度唔做嘢㗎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咪？我諗我即係第一，我唔係好能夠理解即係呢一個情況，因為其實咧阿黎生，即係我又好 consider 或者好 concentrate 嘅，即係我就唔似阿劉師傅咁樣嘅，咁就其實單工程完咗，咁即係我話我收嘅料，亦都唔係我自己特登打電話，喂我打電話問個客，喂找咗數未？其實我哋唔會做呢啲嘢嘅。咁咧就係我哋係個客直接同我，即係主動同我哋講，我哋先至會了解呢樣嘢嘅啫。真係呢一個情況。唔係我唔介。